我啲佢轉嘛，佢做呢個關係度，佢都係做呢邊咯，有時都做中環嗰邊咯，做船嗰邊都有㗎。唔係喎，你唔係話要去嗰啲入境海關嗰啲咩？佢而家唔係咩入境處嘛，唔係嗰啲咩？即係譬如話羅湖啊，係啊，落馬洲啊，係啊，或者蓮塘嗰啲嗰啲，係啊，係咯，而家佢啊，但係佢成日會轉啊嘛，幾個月轉一次。即係變咗係好難就佢係啊，根本都唔知喺邊區。係啦，咁我就問佢有冇宿舍啊？問下佢話有，唔知喺大圍嗰度啊。我你唔該你快啲揾下個人啊，去宿舍住啊。其實係㗎，真係。我冇咩？你啲同事冇咩？我問佢。佢無定向風嘛，你唯有係住宿舍咯，係咪先？宿舍好，嗰邊2年咁就住你唔宿舍。宿舍好啊，唔係。係啊，我老公啊，就喺鬼塘唔食雞啦，唔俾我食啊！我而家搞到啲咁差啦。係啊，我老公就話啲鬼塘唔食薑啊，你唔好食啊！我而家搞到咁差啦，我而家好啊食薑而家，真係我有食薑糖啊嘛要。係佢食，不過你唔好話阿姨，你唔好話你，我都冇食，因為驚肥。乜嘢？因為我係好唔中意咁肥，跟住咧我一生完佢就話要減肥，跟住就話你補完先減。係咯，咁係啊，一諗翻轉頭就係唔好咯。